幫到你車隊係嘛？係。嗱，而家個客有單大生意趕住去 IFC 傾，但係我奇門遁甲吉時就過，搞唔搞掂先？得嘅，就同埋你哋係咪有水提供嘅？有啊，有知。屌唔係我飲嘅，擺車頭我要飲水咁樣先至旺我。你哋有打呔都精神，但係唔夠騰射，要加啲紅色先得啊！啊，同我換咗佢。冇問題，即刻換。咁大師傅嘅咩 OK， 精神。仲有同我放對貔貅車頭吸下財先。咁大師傅。好啦，掂晒，可以出發啦。司機哥哥嗱，唔好落繞道，行告士打道直去。而家奇門出行法，我要向西吸多啲火先掂啊！好，收到。係啦，前面呢一位唔多唔少，同我轉3個圈行過大位先。好，收到。師傅邊度路旺你啊？又？就前面呢個女人呢度。哇，正喎，咁大嘅玉女手門，呢笪你為重法。收到，就呢度。麻煩前面嗰位等我傾埋你先好走啊！得啦，照跳標啦。如果事成之後醒封利是俾你醒下神，好過你爭10間啊！記得前面啊，車頭一定要向西，一定要向西啊！好，收到。好，搞掂，我幫你攞先。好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師傅，你果然旺喎，搞掂啦！幾錢一車先？860蚊啊，師傅。我唔夠 cash 喎，係咪可以嘟啊碌卡啊咁樣嘅？咩都有，八達通啱啱。我八達通啊。信用卡上面。好，多謝你師傅。OK， 好。咁封利是醒下神先。多謝師傅。生意好啊！多謝。嗱，咁我走啦。仲有啲貔貅。送俾你啦，咁旺你。多謝師傅，多謝。啱啱我對住司機大佬講嘅有呢樣有嗰樣咧，其實就係奇門遁甲出行法啦。咁但係又唔使車頭向西，又兜3個圈咁麻煩嘅節目效果嚟嘅啫。只要係啱嘅時間方位，做一件啱嘅事，或者放一啲啱嘅風水物，其實就得㗎啦。而且奇門遁甲出行法只係咁多種催運法門嘅其中一種。講到奇門嘅真運法，其實我對上一個蛇年，即係2013年嘅時候，就已經推出咗個 app 教大家點樣用奇門遁甲催運㗎啦。所以其實小弟都算係香港奇門遁甲最早嘅推廣者之一。如果你想試下奇門遁甲，又或者已經試過奇門遁甲，又覺得佢真係幫到你嘅話，咁就求人不如求己啦，不如報讀我哋雲清子奇門遁甲課程啦。學識奇門遁甲，你就好似會多咗一個人生嘅軍師風水師咁樣，可以幫到你自己做決定，又可以幫自己催運。小弟我雲清子咧已經教咗14年奇門遁甲㗎啦，可以講係香港最老字號嘅老師之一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影片描述欄就會有晒我哋嘅課程資料同埋報名方法㗎啦。我哋逢6月就開班㗎啦，希望6月見到你啦，拜拜。仲有一樣嘢。呢條片要特別鳴謝呢個幫到你車隊同埋的士幫。的士幫呢條友仔咧真係有心搞好呢個的士服務嘅。相信鏡頭前面嘅大家都坐過的士，都受過的士氣啦，係咪？近嘅又唔去，又呢樣嗰樣又冇禮貌。而佢嘅的士車隊咧就真係服務好，而且係有心搞好呢個的士服務嘅。所以如果有需要嘅話，唔想受氣坐的士，就記得幫襯佢哋幫到你車隊。影片描述欄都會有佢哋嘅 WhatsApp 電話㗎啦。就算你唔幫襯我哋奇門遁甲，都幫襯下幫到你車隊坐你的士啦。好啦，咁你啦，拜拜。